最近呢啲 yen 低呢，咁我哋去日本就好抵玩啦。咁好多朋友呢都會選擇嚟日本食好嘢嘅。不過最近日本遊客比較多啦，咁所以好多餐廳呢都好 full啊。我建議大家呢嚟日本食好嘢之前呢，一定要預約咗先。咁點預約呢？睇埋你就知㗎啦。大家好，歡迎翻嚟樂遊日本。咁之前咧都有同大家分享過點樣用 Google Map 啦去 book 日本嘅餐廳嘅。咁除咗用 Google Map 之外呢，咁另一個方法咧都好多人用啦，或者好多日本人都會使用嘅。咁呢個網站咧就叫做 Tabelog。咁佢就好似香港嘅 OpenRice 咁嘅，其實形式上咧真係同 OpenRice 差唔多。咁所以咧唔會太複雜咧，就已經可以 book 到餐廳噶啦。其實佢都有 app 㗎，不過 app 咧就係日本地區限定啦，變咗咧如果你係香港嘅 App Store 咧就未必 download 到。如果你有日本嘅 Apple ID 嘅話咧，咁都可以喺日本嘅 App Store 下載翻嘅。咁如果你冇嘅話咧，咁點算咧？咁唔緊要嘅，其實佢網站咧都一樣做到晒訂座啊、揾餐廳啊、睇 comment 呢一啲選擇喺度嘅咯。好，咁事不宜遲，咁我哋就去 Tabelog 嘅網站先。咁佢 website 就係呢一個 tabelog.com。雖然佢係日文版，但係咧其實佢最近咧推出咗個中文啦、英文啊、韓文版本，即係國際版本嘅。不過喺日本版嘅話咧，咁佢就齊全啲嘅，唔係所有餐廳咧喺繁體版都會出現到㗎。仲有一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如果你用繁體中文版嘅 Tabelog 網站啦，佢係有一個額外嘅服務費喺度㗎，而日本嘅網站咧係冇呢個手續費嘅。不過一陣都可以話俾大家聽點解佢會有一個手續費啦，同埋有咩好處咧？用繁體中文嗰個網站，咁入咗嚟頭先所講嘅網站啦，畫面就係咁樣噶啦。雖然佢係全日文，但係咧好多漢字嘅，所以大家咧都唔使擔心嘅。基本上你要知道嘅嘢咧，你都應該會睇得明嘅。咁開始之前，如果你仲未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咧，咁就幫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中意條片嘅話咧，咁就記得俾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仔。好，咁就事不宜遲，咁我哋講下點樣搜尋餐廳先。咁我哋見到上面呢度可以搜尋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有一間你想食嘅鋪頭，有目標餐廳，知道喺邊度，同埋間鋪頭叫咩名、咩日子，仲有幾多個人去食嘅話呢，咁直接喺度搜尋就 OK 噶啦。或者有時唔知食乜好喎，咁你知我哋有陣時都想睇下啲推介啊，或者係人哋好高評價嘅餐廳嘅話呢，咁點好呢？咁其實你拉低啲呢，佢都有唔同嘅選擇俾你嘅。開頭最頂嗰度呢，只不過係你有目標性咁樣呢，你直接 search 都得噶啦。咁其實佢都有其他唔同嘅建議俾翻你啦，或者呢，佢有唔同嘅分類呢，你都可以睇下嘅喎。咁譬如佢呢度都有個 Tabelog Award 咁樣啦，咁即係佢最高評價嘅餐廳嚟嘅。咁仲有一個咧叫百名店，即係咧唔同嘅分類入邊咧頭100名嘅餐廳嚟㗎，你都可以入去咧揀翻唔同嘅鋪頭去試㗎喎。咁我舉個例子先，喺福岡市入邊，咁我哋就食燒肉啦，咁我就打燒肉，跟住咧。如果我哋 plan 行程預約，咁我哋好少會即日㗎嘛，係咪？當然即日你都可以嘅，但係如果我哋想之後嘅時間呢，你都可以揀翻之後嘅日子啦。有啲餐廳可能佢只可以接受1個月之內預約嘅話呢，咁如果你揀 over 咗嗰啲時段呢，你就未必會見到㗎啦。咁呢度我就揀7月10號，跟住夜晚7點鐘，2個人嘅啫。咁我就檢索，咁佢就會根據我哋輸入嘅要求啦，揾翻相對應可以做到嘅餐廳俾我哋噶啦。咁呢度呢，有一紮餐廳俾你揀啦，你可以睇下佢哋嘅評分係點啦。Tabelog 個評分呢都算客觀嘅，因為佢有好多嘅演算法呢排除咗一啲假人嘅比分，咁所以呢個分數呢係真實一啲嘅。跟住再落啦，佢個價位係幾多？佢做夜晚啦，同埋晏晝朝早嘅價錢。再落啲睇下先係啦，呢一個咁樣啊，佢 lunch 就平啲嘅喎 ，lunch time 咧就係1000至2000 yen 左右啦，夜晚咧就貴好多噶啦，8000至10000 yen。
咁所以你都可以用呢個嚟參考翻你嘅 budget 係幾多啦。咁頭先所講嘅分數啦，咁呢啲分呢，如果用我哋香港人角度睇呢，哇，得個3.5分，好似好低咁樣喎，3.59咁樣。但係你放眼望落去呢，其實好多分數呢都係3點幾嘅啫。咁因為呢啲分數呢，好多時呢都係日本人自己俾翻啦，因為始終都係一個日本網站啊嘛。咁所以呢，佢哋嘅分數呢係比較緊啲嘅。因為佢哋會嚴厲啲俾啲分，唔會話好食即刻俾5分，佢哋就比較相對少。咁所以 average 個分數呢係3點零分嘅啫。戴個頭盔先，以下嘅分數意見呢，我都係上網揾翻嚟嘅，就不代表本人嘅立場。根據一個非正式嘅統計啊，如果 Tabelog 呢一個分數嘅話呢，如果佢得3分左右，即係3.2分以下呢，咁呢一間餐廳呢就麻麻地㗎啦。但係呢，有啲時候呢，你見到嗰啲連鎖式嘅餐廳呢，佢都係比較低分嘅。跟住啦，如果你見到3.2分至到3.4左右啦，咁佢就正常餐廳啦，即係你食咗呢都唔會覺得太服嘅。但係就可能未必太有驚喜啦，同埋相對地啦，呢個分數嘅話呢，就未必會太多人去排隊等嘅。咁如果係去到3.5分嘅話呢，咁其實咧整體嘅水平咧都係比較好嘅呢一間餐廳。咁我自己都推薦咧，大家如果想揾一啲好啲嘅嘢食嘅話咧，咁你揾3.5分或以上咧，咁嘅中伏率咧就低啲嘅。咁通常咧呢啲3.5分或者以上咧，佢都已經開始有啲人氣啦。譬如佢有啲出名啲嘅嘢食啊，有啲主打嘅嘢食咁樣嘅。咁所以3.5分咧都冇乜機會中伏嘅。如果再高啲，譬如好似呢啲咁樣3.6幾呢啲分數咧，基本上咧都已經係好食㗎啦。咁如果再高啲咧，譬如暫時呢度可能未有啦。嗱，你見到我一路拉落去都係3.5、3.6呢啲分數嘅。譬如嗰啲咩頭先我哋咪見到100名店咁樣嗰啲嘢，100名店嗰啲咧好多時咧都已經超過3.7、3.8分㗎啦。咁嗰啲所以係超級有名氣咯。如果你去嗰啲嘅話咧，可能你真係要預早好多預約啦，或者直情你唔預約咧，可能你都未必有得 walk in 排入去食㗎。咁所以點解咧？而家去日本咧，我哋好多時都叫大家預約先啦。你決定好邊一間鋪頭啊，你 confirm 好個時間日子，我哋就預約 book 咗佢啦。話晒我哋去旅行都唔想嘥咗啲時間去排隊咁樣噶嘛。咁你預約咗一定有位俾你。同埋我哋唔好淨係睇個分數喎，我哋要睇埋咧多唔多人留言俾分啦，仲有幾多個人 book mark 呢間餐廳。如果多人 book mark 嘅話，咁佢就可能人氣比較高啦。同埋如果個 comment 呢一個人數多啲嘅話咧，咁呢個分數相對上都係可信性高啲啦，係咪？咁所以呢個分數同埋個人數嘅比例呢，係可以反映到呢個分數嘅真實性嘅。呢間個肉幾得意喎，咁我哋用呢一間嚟做一個示範先，咁啊撳入去。咁撳咗入去之後呢，你可以睇下佢嗰啲相啦，同埋呢我哋都可以睇翻呢人哋俾嘅 comment 嘅，即係呢個 Kuchikomi。咁我哋撳入去呢度呢，就睇到晒人哋俾嘅意見㗎啦。咁如果 OK 喎，咁我哋就 book 啦。book 嘅話呢，喺右邊呢度你可以選擇打電話啦，或者我哋梗係網上預約啦，係咪？咁網上預約就喺呢一個位置。咁你揀翻呢你想去嘅日子啦，譬如我7月3號幾多個人去？譬如我4個人嘅，跟住我就7點半鐘咁樣啦，7點半預約，跟住去到呢個位啦。佢要做會員先至可以預約到嘅。咁你可以選擇做佢自己嘅會員啦，但係你就可能好多嘢需要填落去嘅。如果唔係咧，簡單啲嘅話咧，你可以用你自己 Apple ID 啦，或者 Facebook 啊，或者係 Google 嘅 login 都得嘅。咁呢度我就當我哋用個 Google login 先，咁你用翻你個 Google account email 就得噶啦。咁你登入咗之後咧，佢都會再跳翻出嚟嘅。咁你就啱啦，望多次你預約嘅時間地點係咪呢一間餐廳先？係嘅話咧，再撳預約，跟住佢就會問你啦。你預約4個人，咁呢度咧佢會問你咧，因為我哋頭先揀咗嗰間餐廳係可以有小朋友去噶嘛，佢就會問你有冇帶埋小朋友去嘅咧？
如果我哋譬如4個人去，可能2公婆再加2個細路嘅話呢，咁你就要揀翻2名小朋友啦。咁呢個2名小朋友呢，係講緊你4個人入邊，其中2個係細路，所以你唔係6個人去喎，你4個人去2個細路，即係2大2細嘅。咁有時呢，有啲餐廳係唔可以帶小朋友一齊去嘅喎，咁佢就會好似呢一度咁樣 show 咗出嚟啦，話俾你聽小朋友係唔可以嚟呢間餐廳啦，同埋如果佢係全面可以食煙嘅話呢，咁佢一定要20歲以上呢先至可以進入呢一啲餐廳嘅。咁行入邊咧就問你啦，你想選擇嘅座位係點樣？因為間間餐廳都唔同啊。咁而呢間餐廳咧佢幾好啊，有唔同嘅喎，有完全個室啦，即係一間房。你自己獨立房，跟住呢一隻呢係比較日式嗰啲呢，一張台啦，跟住下邊挖咗個窿，你可以擺隻腳入去坐嗰一款嚟嘅。或者如果唔係呢，佢冇窿嘅話，你就係要跪喺度嗰啲和式嗰啲台咯。如果你有老人家或者自己唔想坐得咁辛苦嘅話呢，咁就唔建議你哋揀呢個啦。係啦，半個室，咁我唔知佢呢一度半個室係半開放式啊定係點講，佢又冇解釋，咁我就唔知啦。咁你就可以根據自己選擇啦。咁譬如你揀自己獨立房間咁樣啦，跟住呢，佢有陣時呢都會有啲餐廳，尤其是可能燒肉啊呢啲，佢都會問你想選擇食乜嘢 course 嘅。第一個就係我乜都唔揀，我去到先揀都得嘅，都冇所謂。但係你亦都要留意翻，有陣時呢，我之前食過啲鋪頭呢，佢有啲 course 呢，你係一定要訂咗去到先有得揀噶。如果唔係你去到呢，就可能你要食單品，即係你要散嗌咯，你就冇得食 set 噶啦。咁有時食 set 係抵啲嘅，咁所以如果你入去睇啱咗呢個 set 咧，佢呢度會有話俾你聽個 set 入邊有啲咩內容包咗喺度噶，咁所以你睇啱咗，你可以直接揀啦。如果你話我真係呢一刻諗唔到喎，揀唔到喎，咁你亦都可以唔指定去到先揀嘅。咁下邊呢度咧就要入翻中文嘅姓啦同埋名啦。咁再下邊嗰度呢，咁要入翻日文嘅平假名嘅音落去噶。咁如果唔知道嘅朋友呢，咁就可能要 Google search 下，你打漢字轉做平假名咁就得噶啦。咁你就 copy 翻個日文名落去啦。跟住之後呢，就要入電話號碼啦。咁呢個電話號碼呢，因為佢要輸入日本嘅電話號碼噶。咁如果你有日本電話號碼，你就可以入啦。咁有啲人呢，就會入佢哋自己酒店號碼都唔出奇嘅。但係我都唔建議大家咁樣做嘅，咁佢個餐廳咧都有機會見到你個電話號碼係奇怪嘅話，或者佢有咩咧會打去你嘅電話號碼嗰度咧都唔出奇噶。跟住之後啦，你會唔會同間餐廳有啲咩想話佢聽啊？有啲咩要求啊咁樣？譬如有陣時咧有啲朋友就係話我係生日嘅咁樣啦，咁你可以寫落去嘅，咁就睇下嗰間餐廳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安排啊，或者點樣咯。當然呢一個係你嘅意願嚟嘅啫，唔代表間餐廳咧會對你做任何嘅嘢或者承諾嘅。跟住 confirm 晒資料咧就撳預約，咁就 OK 嘅啦。但係如果啲朋友仔就話我真係冇個日文電話號碼喎，咁點呢？咁喺我哋最開頭嘅時候咧都有講過 Tabelog 咧，其實佢有個國際網站嘅，咁亦都有繁體中文嘅。咁變咗你就可以喺呢一個網站嗰度揾你想要嘅餐廳咧，咁就可能簡單啲啦，因為佢支援翻咧你海外嘅電話號碼嘅。如果 book 餐廳嘅話，但係咧開頭我都有講啦，佢嘅分別就係咧佢有手續費㗎，咁變咗咧佢系統使用費咧每一個人佢收440 yen，咁如果你越多人去咧咁就越貴，佢唔係一單計喎，佢係每人計算㗎喎。即係如果你一家大細4個人咁，可能佢就計咗你4個人嘅錢噶啦。咁所以就自己考慮翻究竟會用佢呢個中文嘅網站系統啊，定係你會用翻日本嘅預約網啊？咁日本嗰邊就冇收費嘅。當你預約咗之後咧，你就會收到個 email 有個 confirm 你嘅。咁有陣時咧佢都會話你book 咗，但係咧你要等待嗰個店家覆翻你嘅電郵噶。都唔出奇嘅，即係你就算第一下 book 咗咧，你可能係未必會收到一個真正嘅 confirmation 話俾你聽你已經預約咗。有啲鋪頭咧係要等到佢人手確認一次咧，佢先再覆你電郵噶。咁以上咧就係介紹俾大家聽點樣用呢個 Tabelog 嘅網站去預約一啲日本嘅餐廳啦。咁其實就唔會太複雜嘅。咁我建議大家咧，如果入咗個日本電話號碼啦，之後喺 comment 嗰度咧都打翻一個你自己香港嘅電話號碼落去。雖然佢就應該唔會打俾你嘅，但係如果佢真係有咩要揾你啊，或者你到時去到現場嘅時候，同佢講你個 booking 嘅時候呢，咁佢亦都容易啲抄得翻你嘅資料咯。咁如果你真係講唔到呢，你 show 翻話喺 Tabelog 俾翻佢睇個 email 呢，個 confirmation 呢，咁佢都可以幫你查到嘅。好，分享就係咁多。
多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咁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如果你有朋友都需要呢，記得 share 俾佢。咁如果你想睇多啲日本嘅生活資訊啊，同埋一啲突發嘅消息呢，都可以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啦。咁就會有快啲嘅 information 俾大家噶啦。OK，咁我哋就下次見，拜拜。